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就睇呢一個分享呢個約翰福音啦。咁樣咧，咁而即係好多謝五龍廣傳道嘅講道啦。另外咧，對永生咧有多咗一重嘅認識啊。其實我都好認同咧，永生咧唔係話我哋個人過咗生之後進入咗天堂啊，然之後先至進入永生。其實當我哋人生在世咧，我哋明白認識天父啦，同埋耶穌，甚至咧係經歷聖靈嘅引導嘅時候咧，我哋活喺現世咧，其實已經好似過緊永生嘅生活啊。係啊，真係叫做活着啊！如果唔係有時咧，我哋按住世界嘅準則去行咧，我哋真係可能好似一個活死人咁樣樣嚇。即係咧，有時就可能係嬲親啦，或者咧我哋咧為咗世上唔同嘅事物咧，係去不斷追求，又永遠又唔滿足啊！即係活着咧都好痛苦啊，好似咧永遠都跑唔完嚇。即係咧一個老鼠賽跑咁樣樣喺個圈嗰度咧走嚟走去都走唔出。可能財務自由完之後咧，又想時間自由係咪？咁啊時間自由到之後咧，依家其實究竟人生要做乜咧？都係冇，即係咧都係要揾個答案出嚟。即係其實人生咧去到底咧都要揾翻自己嘅使命啊！即係我都觀察咗好多個咧，即係其實佢哋都可能係衣食無憂啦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咧，如果佢哋都係要揾翻個人生嘅使命咧，佢先至會咧有動力咧可以去過每一日每一晚咧先能夠瞓到覺。